請本順法師為我哋做一個引導。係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，我見到師父嘅 PowerPoint 咧，就會講呢個般若品嘅喎。般若品咧就係喺第二品嗰度咧，你問我咧喺六祖壇經咧，喺我開始修行到而家咧，其實用得最多係呢一品嘅，因為呢一品裏邊好多金句，好多精句。係好使好用嘅，咁但係有時候發覺，明白歸明白，我哋有時候去到，尤其係業力起嘅時候，個個都好熟習呢一樣嘢嘅，係咪？去到業力起嘅時候咧，用唔到嘅喎，點解咧？嗱，嗰一刻咧，我哋個關鍵喺邊度咧？我哋去唔到師父呢個第三點呢度咧，摩訶般若嗰個內涵啊！係咩呢？即係摩訶般若，一陣師父會同大家講解深啲啦。咁呢一個係我哋話喺禪宗好重要嘅一個教導係咩呢？就係心如虛空。心如虛空，我哋嘅內心咧包容到所有嘅惡法啦、善法、惡人、善人、山河大地、日月星辰，所有都喺晒呢個虛空裏邊嘅。當我哋嘅內心咧可以廣闊，可以去到對呢個空性有少少嘅體會嘅時候咧，我哋好自然咧就會放下我哋啲執着，我哋成個人生觀咧都會有少少，都會有啲多少少有啲轉變嘅。咁但係呢個就要靠修行去慢慢去體會啦。咁呢一個執着係點呢？我記得咧曾經有一位禪師，有一位美國嘅禪師同我哋分享咧，佢第一次遇到崇山禪師嘅時候咧，就又係一個好似咁樣嘅今日咁樣嘅一個課堂啦，一個 Dharma talk 啦。咁就有人問崇山禪師乜嘢係黐線？乜嘢係唔黐線？What is crazy? What is not crazy？ 咁問佢。咁當時崇山禪師即係用咗好簡單幾句嚟回答佢。咁佢就講咩呢？佢就話：當一個人好執着嘅時候呢，就好黐線；當一個人好少執着嘅時候呢，就有少少黐線。咁一個人完全唔執着嘅時候呢，佢就完全唔黐線啦。呢一位禪師佢當年咧係在家嘅時候，佢係讀心理學嘅。佢話呢幾句説話咧勝過佢讀10年書，所以後來佢就真係搬咗入去禪中心住咧，就跟咗崇山禪師出家嘅。咁所以睇到呢個執着咧，原來咧係完全咧令到我哋嘅生命咧去咗另外一個位嘅。我哋嗰一刻點解會咁執着？因為我哋睇唔到呢個緣起性空啦嘛，我哋睇唔到一切本來咧都係空性，但係空性裏邊咧又唔係空到晒乜都冇嗰種喎，係嘛？嗰個又執着咗空性，或者空性呢度咧，我哋話空中妙有，咁但係聽起嚟好似好難去明白，好似好飄渺咁，係嘛？好難去明。咁咧，我今日帶一個故仔，一個故事，又係關於崇山禪師嘅故事出嚟。咁咧，可能你聽咗，你會覺得，我就算未進入，我終於明白咗呢一樣嘢。係咩故事咧？就係佢喺崇山禪師，佢70年代咧，去咗美國教學嘅。咁就當時咧，禪中心越嚟越多啦，咁佢就開始咧有一位秘書跟住佢幫佢做一啲文書嘅嘢。當年又冇 email 嗰啲嘅，當年係我諗70年代啦，嗰時候佢需要寫好多信啊，去做好多文書嘅。咁有個秘書就幫佢。咁當時呢個秘書咧，就有一次咧發生咩事咧？佢有位朋友。佢嗰位朋友咧好叻㗎，攞咗好多唔同嘅文憑啊、PhD 啊、Master Degree 啊，咁讀完一科又一科，冇讀唔晒佢成世人讀好多書，但係咧，我哋話有時係咩讀壞腦啊，係嘛？讀太多書啦，咁咧就跳唔出嚟啦，喺嗰個書嘅世界，呢個知識嘅世界咧跳唔出嚟啦。跳唔出嚟係點呢？但係佢又好鬼叻㗎喎，因為佢真係好容易咧就考到好高分嗰類人嚟嘅。咁所以佢嘅生命係點呢？佢又好叻，所以人哋會俾好多機會佢。所以但係佢嘅生命咧就變咗大起又大落，大起又大落。咁每一次起又好風光，每一次落咧佢就想自殺啦，就成個人崩潰晒啦。咁當時崇山禪師嘅呢個秘書就好想幫佢呢個朋友，
咁佢就走去同嗰個朋友就講：我而家跟一個禪師咧，好有智慧嘅。你不如你有時間嘅時候咧，你都上嚟禪中心見下我哋禪師啊！我好似聽聞佢有啲嘢都想請教你嘅。咁因為佢知道佢呢個朋友好傲慢㗎啦嘛，係咪？如果你唔係有嘢請教佢，佢真係唔會睬你，係咪？咁啊，佢係天生係教人老師上身，我哋話。咁佢就當時咧，佢就話：哦，好啊，冇問題啊！咁就當時呢位秘書就去問翻崇山禪師啦喎，就話：禪師，我有位朋友咧有呢個情況。咁我講完之後，佢就話：但係咧佢咧就好痛苦，佢有件事佢想請教你。咁咧我可唔可以邀請佢上嚟禪中心，你見一見我呢位朋友，幫佢啊？咁禪師就話：冇問題啊，可以啊，你約佢上嚟啊，你睇我嘅日程邊日得閒，咁我哋就見面啦。咁啊，終於咧就約到嗰一日咯喎，咁啊兩個人見面啦，喺嗰個小參房嗰度啦。咁啊，禪師就沖茶俾呢位客人啦。咁啊飲咗幾杯茶咯喎，咁佢都未發問喎，未有問題問喎。咁啊禪師就話啦：我聽聞話你有啲問題想問我係咪啊？咁佢就然後話唔係啊，係你有問題要問我啫嘛。咁然後咧，禪師就好鬼醒目，禪師就即刻坐直咗身體，就話咧係我有問題要問你。佢轉得好快啦。咁當時咧，崇山禪師咧，佢就講咩咧？佢就話：我聽聞你係一個好叻、好有智慧嘅人。咁咧，我想知道你可唔可以喺最短時間俾我知道你好叻，你識得啲乜嘢？喺呢個世間你識得啲乜嘢？喺好短呢個時間，你話俾我聽。咁佢愕咗然啦。崇山禪師就即刻追住啦。你而家要同我講噶啦。咁佢就成個人就呆晒喺度。佢識太多嘢啦，天文地理經濟所有嘅嘢佢都識。佢講得幾多？佢點樣講呢？係最短時間。咁當時佢愕咗完。咁然後崇山禪師就笑啦，佢嘅笑聲係好震撼、好大聲嗰啲嘅。咁然後咧，佢就好大聲咁笑。之後佢就同佢講啦，就笑哈哈哈哈就同佢講：你唔知道你自己識得啲乜嘢，但係我知道你識得啲乜嘢。挑起佢條筋啦喎，係咪？佢話吓，我都答唔到你，你竟然同我講你知道我識得啲乜？咁你講嚟聽下。咁當時崇山禪師就同佢講啦：我知道你懂得乜嘢呢？1+1等於3。咁呢一個人就呆咗啦，佢開始嬲啦。呢個小朋友都識啦，幼稚園都識啦，你竟然話我識得1+2等於3，係咪？咁所以當時崇山禪師就再笑啦，就同佢講：但係我俾你識多一樣嘢，就係1+2等於0。咁佢就更加惡咗，然後咁你講嚟聽下1+2點樣等於0？咁然後咧，當時崇山禪師就講啦：如果有人俾我1個蘋果，我食咗，之後又有人俾多我2個蘋果，我又食咗，1+2等於0。咁所以呢個人更加愕然啦。咁後來禪師嗰度係我後來慢慢修行修咗一段時間，慢慢開始更加明白。禪師後來有講解係點呢？你睇下呢個蘋果，呢個蘋果呢，當佢未食嘅時候，你叫佢做蘋果；食咗落肚嘅時候，你仲會唔會分呢個係蘋果，呢個係我？唔會噶啦嘛，佢慢慢會消化變成你身體嘅鐵質啊、鈣質啊、維他命 C 啊、纖維啊，成為你身體一部分啊嘛。嗰刻你唔會再分開呢個係蘋果，呢個係我。入咗嚟嗰啲呢，就係我啦。嗱，你見到人呢，有幾執着啦，係咪？入咗嚟我呢度就係我噶啦。呢一個蘋果變咗係我啦，係嘛？但係第二日呢，當你去咗洗手間啦，佢出咗嚟啦，嗰刻你唔會再講嗰個係我噶喎。係嘛？你唔會指住個蘋果話呢個係我，你亦都唔會話佢係蘋果，係嘛？你睇到我哋對名相嗰個執着啦，係嘛？嗰一刻佢肯定係米田共啦，肯定同我好唔一樣啦，係咪？咁所以你睇到咧，由呢一個轉變，你睇到咧，我哋人咧就執着咗自己對名同相呢個概念啦。到底呢個係蘋果係我定係米田共咧？
同一樣嘢喺唔同時間、唔同嘅因緣，所以佢有唔同嘅轉變。呢個咪空性咯，佢冇一個實質存在嘅一個特質喺度。佢嗰一刻佢只係隨住個因緣而嗰個因緣和合而轉變。我哋人嘅生命都係咁，呢個世界都係咁。當我哋睇清呢一樣嘢，我哋睇通呢一樣嘢，我哋就唔會對自己，仲有對身邊嘅人、身邊嘅人嘅行為，仲有身邊嘅事，所有嘅人同事呢，去到咁執着嗰個位。因為睇到一切都係因緣和合㗎啦嘛，就算你身邊有一個好難相處嘅，譬如話屋企人都好，咁你如果我哋嗰一刻懂得心如虛空，你會睇到咧呢個親人咧，好可能佢係好容易嬲，佢係好火爆嘅一個人，但係當你有呢個心如虛空，你個心可以好似虛空咁廣闊嘅時候咧，你會睇到咧，嗰個都係因緣和合嚟嘅喎。自細可能屋企有一啲因緣，令佢有呢一個性格，又或者佢係前世帶嚟嘅。咁但係屋企咧，自細原生家庭一定多多少少有啲影響嘅。屋企人某啲人係咁樣去回應事情，係咁樣嘅性格去運作。咁小朋友咪喺嗰個心嗰度去印咗呢一樣嘢出嚟咯。係嘛？咁所以你會睇到呢一樣嘢啊，原來呢一個係因緣和合，但係如果要轉變係轉變到嘅。如果嗰刻我哋嘅心好似虛空咁，就算佢嘅聲音嚟到我耳仔邊嘅時候，我哋平時禪修有講觀照世間嘅聲音啦嘛。呢個係個世間嘅聲音嚟嘅，佢嘅聲音都係世間嘅聲音。嗰一刻我哋咪做緊觀想菩薩嘅修持咯。咁嗰刻我哋咪做緊呢個心如虛空嘅修持咯。咁嗰刻我哋唔會再去埋怨，或者會同佢變成佢哋嗰個性格，同佢用同樣嘅方法去溝通。我哋嘅問題就出喺邊度呢？覺得人哋唔好呢，之後我哋自己都變咗係人哋啦。人哋個語氣強硬，我又要強硬。咁所以到最後呢個世間而家咪好多鬥爭，好多戰爭咯。因為大家冇咗呢個心如虛空啊嘛，係嘛？咁所以我就呢度簡介講到呢度啦。咁一陣師傅會喺個 PowerPoint 度帶大家咧再深入咁去睇呢個咩叫做心如虛空嘅。好，感恩大家。感恩半順法師。好，現在我哋恭請大觀禪師上座開示。OK， 我想知道咧，上個禮拜聽咗一堂課啦，咁唔知喺嗰個禮拜你哋有冇啲體會啊？有冇啲你覺得用到啊？有冇啊？有嘅請舉手。你冇用到，即係我做得唔好。OK， 好。其實我想講咧，鼓勵翻大家啦，《六祖壇經》唔係淨係一本書咯，經代表路，就好似你哋喺唔同嘅工具呢個你嚟呢度咧，用唔同嘅工具嚟咧，已經都係修行緊《六祖壇經》嚇。咁咧其實六祖只係講一樣嘢，禪宗咧應該話禪宗咧係教我哋認識翻我哋嘅自性，或者我哋叫主人嚇。所以而家你坐喺度，我想大家咧企下起身先，係啊。有幾多個覺得你企起身嗰陣時，呢個係你嘅主人啊？唔夠膽承擔啊？係啊，願意承擔係啦。你坐喺度嗰陣時候，請大家坐。呢個係咪你哋嘅主人呢？係嘅，舉手。啊，你知唔知你舉手好緊要，代表咩？你願意承擔啊！所以咧，有啲禪師就問啊，咩係佛啊？你咪係佛咯。我唔覺得我係佛嘅。
咁啊禪師就話：因為你唔願意承擔咯。所以每個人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個本心啊，我哋其實自性呢樣嘢唔係好遙遠嘅。其實你做緊乜嘢都係唔離開你自己嘅。呢個般若品咧就係講咩咧？咩叫般若咧？即係智慧啊！呢個智慧咧，六祖講得好清楚，向我哋嘅菩提般若呢個智慧咧，個個都有嘅，係啊！你舉起隻手啊！呢個咪智慧咯？你覺得好低 B 啊？呢隻係右手定左手啊？你哋隻右手喺邊啊？嗱，呢個咪智慧咯。嗱，你唔舉手咧，即係你唔願意承擔，你有呢個智慧。其實個個都有嘅，唔係一啲好特別嘅嘢嚟嘅。不過我哋要打開個心咧，去更加去認識佢啦。咁咧，但係每個人都有，只不過咧，人嘅嗰個分別咧，就係究竟我係迷啊，定還是我係覺知一樣嘢啦。係啊，如果你即係如果一個蠢嘅人，一個有智慧嘅人咧，其實咧，我哋個本心係冇分別嘅。點解個分別喺邊度咧？因為我哋一係迷，一係智。咁幾時我哋知道我哋有智慧同埋冇智慧咧？你諗錯咗嗰陣時候咧，你就冇咗個智慧啦。但係你諗翻啱嗰陣時候咧，你又有智慧。我想分享下咧，嗱，呢啲係説話嚟嘅，但係生活裏邊咧，我想同大家咧，我有個分享係發生喺我嘅身上嚇。咁嗰陣時候咧，我喺唔知大家有冇知唔知我背景啦？我喺泰國出家嘅，其實咁啊喺泰國修行咗超過10年。你知泰國係即係南傳佛教噶嘛？咁後尾咧我就有個因緣咧，咁我有個朋友都係一啲老師嚟嘅，咁佢就佢話佢去完韓國翻嚟咧，佢鼓勵我試下去 test 下我自己，因為我喺深山嗰度住嘅，我喺森林嗰度住，喺山洞嗰度住，咁所以咧，呢個朋友就話：你喺深山住，喺山洞住咧，你都要去出下去考驗下你自己咁。咁啊，咦都 make sense 喎。咁我就翻去同我泰國我哋叫龍坡啦，聽下我個老師講啊，我有個朋友去鼓勵我去韓國嗰度 practice。韓國就修禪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哋泰國就係修南傳。咁我去到我想分享下啦。我喺泰國都住咧，真係心如虛空，因為成個山我嗰度見山多過見人嘅嚇。我師父嗰陣時候咧，第一次我帶佢嚟香港嗰陣時候咧，佢病啊，咁我帶睇醫生啦，喺中環。咁我個時間就係約1點鐘。咁咧落車嗰陣時候咧，我感受到我師父隻眼係咁樣嘅。佢話矮我就見得多啦，人咁多我都未見過。即係你 imagine 下我喺泰國，即係見蟻啊，見好多嘢啊，見蝙蝠啊、蛇啊、蛇蟲鼠蟻我就見，即係呢啲我哋成日接觸慣，或者半夜喺個深山嗰度行啊，咁呢啲對我嚟講都唔係一啲咩問題。咁好啦，我就去呢一個 retreat 咧係90日嘅，咁嗰度好細啊，仲細過呢度嘅。其實仲細過我哋壽豐禪院嗰個我哋嗰個禪堂。咁咧就3個月裏邊咧，我哋嗰度大概有30人度啦，係唔可以冇任何人，即係唔可以冇出翼冇入嘅。嗰幾個月就喺嗰度共修。
咁你諗下，我喺泰國咧，我一個人有3間屋住，一個係夏天嘅屋啦，係咪好誇張係咪？一間係冬天嘅屋啦，一間咧就係我去市區咧，我要喺市區嗰度做嘢嗰陣時候咧，又有另外一間屋，一個人有3間屋。但我去到呢度嗰陣時候咧，一間房好細間房啊，住咗成10幾人。咁我瞓覺嗰陣時候咧，即係佢哋係得一個 cushion 嘅啫嚇。你另依邊咧，佢個樣就喺度啊。你另依邊咧，個樣就喺度。如果佢發惡夢咧，隨時就會突然間打醒你嘅。咁我頭嗰個幾星期都真係好唔習慣。好唔習慣，咁嗰陣時咧，秀峰禪師咧就做我哋嘅導師啦。咁啊，每個禮拜我哋都會去小參2次嘅。咁我去問我嗰陣時候咧，我就即係同佢講啊你點啊？我話我好囉囉攣啊，好唔舒服啊咁。咁咧，阿禪師就即係教我啦。你囉囉攣啊？咁你攞呢個囉囉攣嚟俾我睇啦。你攞出嚟啦，咁攞唔攞到啊？攞唔到。咁我笑啊！你哋有冇人笑啊？呢度攞唔攞到啊？你哋冇笑嘅。我真係笑啊！我笑嗰刻咧，嗰個囉囉攣冇咗喎，冇咗嚇。咁呢個嗱迷同悟咧，都係一個係一個智慧嚟嘅。你迷咗落囉囉攣咧，迷咗落即係呢個合集咧，嗰個咪變咗係煩惱咯嚇。咁啊喺嗰個過程咧，咁啊嗰3個月咧，你知道禪師都佢有好有份量嘅，佢會令到你咧係好唔舒服嘅有時。咁啊會即係有時會喝啊，你即係禪係喝咁有時。咁啊，無端端又喝下咁，咁啊，你即係泰國係溫柔嘅地方嚟㗎嘛？十拜啲卡咁，你就係咪好溫柔嘅啲泰文係咪？但係禪宗咧就即係好即係有個 power 喺度嘅。咁咧我就好唔開心，好唔開心。咁咧，但係我因為有修行啊嘛，話晒都係自己有修行咁。嬲啊！我真係有少少嬲啊！秀峰禪師咁啊，但係咧我知道，咦我嬲佢喎，咁我就第二日咧我就披袍搭衣咧敲個禪師道門。禪師佢話咩事啊？佢話我要嚟同你懺悔咯。咁點解你要懺悔啊？因為我嬲咗你咯。咁佢問點解你嬲我？你知唔知我點答？因為我蠢咯。即係呢個係啊，呢個愚蠢，所以第時我哋去嬲人咧，點解我哋嬲人？因為我有愚蠢嚇。咁好在即係都有翻上下功力啦，係咪？即係嬲完啦，咦有個智慧，咦係我真係即係我要去拜懺，佢都係我個老師係咪？我嬲佢，我要向頂禮，要去同佢懺悔。咁所以一多一念之間嘅愚同迷咧。愚就係迷啦，智即係你覺醒啦。所以禪宗或者我講佛教係一個咩宗教咧？係一個覺醒嘅宗教。所以大家嚟學佛好啦，學佛 means wake up to 咩嘢？我哋原本呢個心咯。所以呢個係喎，呢度要撳，唔怪得撳嗰度都唔喐，要撳呢度係咪？嗱呢個愚，呢個咪愚咯。你明唔明啊？嗱，你撳，因為愚咯。嗱，我咁樣撳就唔係愚啦，係咪啊？都嗱，呢個咪智慧咯。其實我哋蠢唔緊要噶，但係我學咯。其實你知唔知每次嘅 mistake 咧係好重要？對我嚟講，我生命咧，我每次犯一個錯誤咧，對我嚟講係好重要，因為我錯咗，我知道呢個咪我個錯咯。咁我咪喺個錯嗰度轉就得噶啦嘛，個念係俾我轉噶嘛。咦，我嬲喎，點解你嬲啊？因為我蠢咯，I'm stupid。我真係咁同佢講。
咁啊，跟住禪師就點解我唔知你嬲我嘅？咁啊，即係禪師好慈悲啊，係嘛？咁你呢個智慧咧，無形上嘅嚇，所以我哋要點解我哋要認識翻 What is this? What am I？ 究竟我是誰咧？禪點解唔同你嘥時間？禪係教我哋咧認識翻我哋個主人，我哋叫自性，好 clear 嘅。呢個禪宗嗰個 direction 咧，個方向好清晰，就係認識翻我哋原本有嘅嘢。所以佛陀有嘅嘢大家都有，但係大家唔即係當然啦。我哋第一次聽咁啊，梗係有好多嘢我哋唔明啦。但係一個修嘅過程咧，佛教俾好多鼓勵我哋。原來我哋呢個覺就係喺個覺醒嗰度修咧，慢慢咧，呢個覺咧會越嚟越闊，係啦。咁咧，如果我哋原來呢個智慧咧，就係要認識翻我哋原本呢個心咧，即係呢個我哋叫般若智啦，係啦。咁我點樣修咧？係啦，我點修咧？我想問大家，呢度有冇人日日都做下功課嘅？有冇㗎？係啊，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哋做啲咩功課啊？有啲互動啊，唔好淨係我講啊。係啊，嚇！你哋做啲咩功課啊？又念經，有冇人念經啊？念名號嘅舉手。係啊。OK， 念心經嘅舉手，念金剛經嘅舉手，又少啲嘅喎。地藏經咧，都好多，係啦。嗱，咁咧呢個禪宗係點樣去鼓勵我哋咧？佢話我哋修呢個般若，嗱咩叫？佢話呢個般若即係智慧啦，大家知唔知啊？般若 Prajna。喺梵文叫 Prajna， 叫智慧。咁呢個智慧咧，呢個智慧嘅波羅蜜咧，一陣間咧，六祖喺六祖嗰個層次咧，學呢個波羅蜜，同我哋學經教嘅波羅蜜，我有六波羅蜜㗎，係咪？記唔記得邊6樣嘢啊？布施、持戒、忍辱、精進、禪定、智慧，係啦，般若啦，好叻喎！哇，你哋個個都有料到喎，俾啲鼓掌自己嚇，好係啊。咁咧嗱，但係禪宗係點樣形容呢個波羅蜜咧？佢喺另外一個層次，咩嘢係智慧嘅波羅蜜咧？咁咧，但原來咧呢個智慧咧係俾我哋咧叫離苦得樂，我哋叫上岸啦。呢度有幾多人？你覺得你喺生命裏邊啊，喺你即係你覺得我都上咗岸，而家都唔係好需要擔心生活嘅，有冇啊？係舉下手啦，係啊！我哋出家人即係我哋冇咩擔心生活，因為我哋好隨緣噶嘛，所以你哋。覺得辛苦出下家都好，好容易上岸嘅，係啦。咁咧佢就話呢個波羅蜜咧係代表呢個智慧，呢個智慧咧係令到我哋咧去一啲安全，去彼岸啊嘛，此岸同彼岸。咁咧佢就講啦，修行係點咧？我哋唔係淨係個口嘅念，我哋嘅心要做啦。我哋個心要做，譬如好簡單話，心無掛礙喎，咁呢個字嚟嘅啫嘛。咁但係當你見到曱甴嗰陣時候，有冇掛礙啊？有嘅舉手，係話好老實喎，係啦。咁我雖然話心經話心無掛礙，我冇用喺見到曱甴嗰度咯。你明唔明啊？咁你見到個曱甴嗰陣時候咧，你會點做啊？打死佢就心無掛礙係嘛？係啦，你見到曱甴嗰陣時候咧，係啦，咁咧其實好簡單嘅。你嚟我哋嗰度修行，好快就會好叻㗎啦。我哋會揾啲嘢吸住佢先，係啊。
揾個最好透明嘅杯啦，係或者有咩杯，然後好簡單嘅就揾張紙咧，攝落個係嘛，然後你就請佢出去大自然咁你明唔明啊？你又可以自利又利他，你可以聊你下一世嗱同你歸依佛啊，歸依法歸同佢歸依係咪？咁然後咧你就送佢出去喎，係啊。咁你就真係將呢個心經心無掛礙，唔係口念咯，明唔明啊？咁所以咧，呢個係一個修行嚟嘅，係啦。咁如果我口念個心唔做咧，嗱六祖就講咧，如露如電，即係口講，我哋叫口講無憑。所以咧，我哋有參公案咧，好多時有好多人有答案嘅。咁佢就話譬如咁我問佢呢個咩嚟㗎？杯，咁咩係杯啊？我哋飲茶嘅咯。咁我就口講無憑。點樣即係唔係口講無憑？我要點做啊？大家試下，一齊做啊！係啦，你都要訓練，大家一齊做。係啦，呢個叫口念心行啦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呢啲我哋禪宗係咁樣教嘅公案，係啊。你話個杯有冇佛性啊？個杯有冇佛性啊？有就打你30棒，冇亦都打你30棒。咁你點做啊？大家點做啊？係啦，嗱，我哋唔掂有同冇，呢個咪般若咯，呢個咪智慧咯。智慧唔執着，我哋叫相對性咧。咁咧就，如果我口念心行咧，咁咧頭先你哋咁做咧，其實咧你哋好可能我講俾你聽，你唔相信，你哋嘅智慧已經出現咗。所以智慧係行動，一個執行力嚟嘅嚇。咁咧，所以話初頭我哋聽呢啲或者唔係好感覺到啦。咁去翻呢個般若咧，頭先咧心如虛空咧，係啊，大家讀下佢講乜嘢？睇下呢個字入落你第8識嗰度。咩叫摩訶？咩叫摩訶係咩啊？大心量咧？係啦，呢個咧嗱，咩叫般若嘅內涵係咩咧？嗱，我哋日日都念心經啊，第一個字係咩啊？摩訶係咪啊？般若波羅蜜多，我哋就摩訶般若，我哋就有一個調咁樣去念，係或者整細少少，我哋隨緣 OK 嘅 OK， 哇係喎，咁即刻好咗啫，好唔該晒。有時又唔可以隨緣嘅喎，係咪？嗱，佢當然呢個咧好有修行啊！佢冇執着我隨緣，佢做翻佢自己嘅職責。我哋俾個鼓掌呢個師兄先，係啦。我哋嘅自性咧，其實你知唔知咩叫虛空咧？香港人咧困難啲明白虛空，但係好鼓勵大家咧。揾啲時間去一啲好闊落嘅地方啊！希望有機會你哋嚟探我哋去下我哋鹿湖啦，係啊！我哋鹿湖咧嗰度個空間好闊嚇，我哋睇到成個虛空，好闊、好遠、好遠。好多時咧，我係點樣訓練大家去明白呢個虛空咧？我會帶大家去行禪啊！夜晚咧。我會叫大家望一樣嘢，可以係一星，可以係一個雲，可以係一個月亮。
咁咧，你試下，而家你都望到我嘅係咪？你用你隻眼望到我，中間係咪有個虛空啊？係咪啊？我呢個其實嗱，而家呢個虛空比較細啲啦，但係你去到宇宙嘅虛空，你搭飛機嗰陣時候，你望下出邊啲雲啊，或者個天啊，好遠好遠好遠嗰陣時候咧，你望一個 object 一樣嘢，你望，然後咧你就由你隻眼望好遠嗰陣時候，然後再睇下身邊嗰個宇宙嘅虛空啊，我哋個心如虛空。其實大自然咧同我哋嗰個本心咧係好接近嘅嚇，佢就係無情，即係佢係一啲即係無情，即係佢哋唔會識修行啊。但係咧，大自然係無我嘅，大自然咧教到我哋咧心如虛空。我哋個心其實都叫虛，就係好似一個虛空咁闊噶啦。咁所以咧，無論係好人啊、壞人啊，都有喺呢個虛空裏邊，我哋唔可以令到啲嗱，而家好多人咧覺得我啲壞人我就要懲罰佢，我要毀滅佢。但係咧，你毀滅嗰樣嘢，個虛空有冇大到㗎？或者細咗㗎？冇㗎，個虛空係不生嗱，個虛空係永遠都唔會大，亦都唔會細嘅。但係呢個虛空亦都可以包容好多唔同嘅宇宙，即係個生命啦，有好多有形嘅生命、無形嘅生命咧，完全都喺呢個虛空裏邊。所以我哋嘅 practice 咧，我哋呢個心其實就呢個虛空一樣。